我諗我哋都聽過福音中耶穌講嘅呢個比喻，就係駱駝穿過針孔，係非常之難嘅一件事。咩叫針孔咧？針孔就係講即係個城牆嗰個小洞，因為駱駝咁大咁高咧，腳又長啦，所以佢要入出嗰個洞口咧，進入嗰個城入邊咧。佢就要屈得隻腳，成個頸又要伸低咁，然後咧就穿過去，咁為佢咧係非常之困難嘅一件事。但係耶穌借呢個比喻咧，就提醒我哋咧，其實喺我哋嘅生活之中，如果我哋太過着重其他啲物質嘅嘢啊、錢財啊、名譽啊、地位啊呢啲嘢咧，一味去追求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喪失咗天主俾我哋嘅嗰個祝福嗰份恩寵，因為我哋好多嘢都唔捨得，就係呢份嘅唔捨得，使到我哋咧就喪失好多嘢。所以希望我哋記得唔好好似駱駝咁辛苦咁穿過嗰個針孔，要去走一條正道。